搞笑嘅，要關門做乜咧？即係話朋友，就算朋友飲醉酒送翻屋企，都送到門口就得啦，都唔需要登堂入室啦話，仲要關埋門。大家都講道理嘅，係咪啊？講你隻鬼咩？講道理。呢位匿名，我想問關門做乜嘢咧？即係話我講個好現實嘅即係當今社會啊，無論係親戚好朋友好，都極少會話登堂入室㗎，甚至話親朋戚友之間走訪，大不了約出嚟喺邊度食飯，喺邊度飲茶㗎啫，都唔會話。放到門口又冇登堂入室。咁你老公唔係話開門先見到嘅咩？唔係啊，佢老公喺房入邊嚟啊！我估計個老公提早翻嚟，然之後咧佢啱啱入到去，兩個閪佬啱啱入到去想入屋，會俾個老公見到，然之後扮撚晒嘢，然之後死要扮的司機走。個阿婆啊跌喺條街都冇人敢扶啦，仲話扶你上樓，唔驚有責任啊？我真係想多謝嗰個司機。多你隻鬼咩？多個香爐就多隻茄啦！我話俾你知啦。我可唔可以講兩句啊？我真係忍唔住。我忍唔住啊！喂，嗰個，我真係好愛佢，但我接受唔到佢做啲對唔住我嘅事。阿輝，你唔好出聲先啊！嗰個女人，我嗰日提咗翻嚟，本來係想俾個驚喜佢嘅，但我冇諗到真係一個驚嚇啊！嘅嘛，係咪啊？阿輝，你唔好出聲先啦！你老婆真係從頭到尾冇一句真話。有人鬧我啊！佢話我唔證實到人家，咁你自己分析㗎嘛，大佬啊！頭先你老婆講有一句話，我忍唔住連線上嚟，佢話外國有好多人都唔着底褲，邊個講㗎？你點知㗎？外國有咩女人唔着底褲啊？你唔好全世界女人都拉埋落水啊！好似你咁姣啊！嗱，呢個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唔係喺外國㗎。佢話外國嘅女人唔着底褲。我聽到我就興，即係從頭到尾都冇一句真話。阿輝啊，如果你仲係信你呢個老婆，即係之前佢講咁多話我都算㗎啦。最後一句咁樣講，全世界嘅女人都拉埋落水，我就忍唔住。唔係㗎，你唔好聽佢啊！你冇出過國外，你唔知道我未出過國外，我自己都好鳩犀利啦，係咪啊？同埋有一樣嘢，如果你係濕疹嘅話，我哋呢邊咧濕疹好緊要嘅，我知嘅。如果你係濕疹，你着唔到底褲嘅話，你出門做咩啊？你咪喺屋企咯，你唔着底褲出門。我都睇過啲花邊新聞啊嘛，睇外國嗰啲啊，咁我都唔着衫瞓覺噶，係咪啊？你睇咩新聞？你睇外國睇咩網站？咩顏色嘅網站啊？你唔好啊，唔好亂講嘢啊！冇可能噶。咁講噶，你哋。咁你講大話咪講大話咯？你老公咁愛你，你到而家仲喺度呃緊佢咩？你有濕疹咧？你着唔到底褲咧？一般女人係唔會出街嘅，更加唔會着裙出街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濕疹咧就可以着下嘅，濕友就唔得啦。可以出街啦咩？嚇，邊個規定㗎？生濕疹就唔可以出街啦？嚇！你可以出街，但係你唔着底，你濕疹係可以出街，但係唔着底褲出街咧係冇。邊個規定話唔着底褲就唔可以出街㗎？嚇！邊條法則講㗎？哦，咁你真係打橫嚟啫，都冇咩好講啦，阿輝。輝，你聽唔聽阿輝？你老婆冇得救噶啦，你中意你攞翻屋企啦，你哋喺埋一齊啦，嚇為民除害啊！都是你的錯，輕易愛上錯，我錯了又再錯。我聽佢哋亂講，我咪講鬼啊！下邊嗰個。反正一個願打一個願挨，阿輝你係咁中意你老婆嘅，你係相信佢嘅大話嘅。我而家我咁遠啊，我都駁線上嚟話俾你知，係外國冇可能，全世界都冇可能，無端端一個女人唔着。你哋都亂一廿四嘅老公，我哋唔同佢傾啊，走啊！呢個阿輝啊，嗱你落去呢個姐姐。落冇輝都是你的錯，輕易愛上錯。我落去先啦，小燕姐姐，我鬧完就算噶啦。你有個專上嚟唱歌噶啦，你死唔死噶啦？全部錄晒，唔關我事。輝啊，輝喺度。輝，我同你講啊，輝，你唔好咁樣啊，輝，你真係燉到西咁啊，輝，你一個男人之家係咪先？你有啲骨氣啲得唔得噶啫？係咪冇咗女人唔食得飯噶？你咪真係好窮先？我問你，輝。唉，我唔知點講啊！你嗱，如果你有手有腳嘅，你仲揾得到錢嘅，喺邊度冇何處無芳草啊？噶嗱，輝，我唔係話邊，我叫你防住你個老婆啫，我唔係叫你分手，嚇？
我話你點條路俾我行下啦，我真係唔知點行啦已經。嗱，就算你唔分手都好，你攞翻住你自己嘅經濟。你有小朋友嘅，因為你要為你以後做準備。因為佢已經係佢咁樣嘅行為呢，就打咗一個問號噶啦。經濟自己攞翻住，我唔理你除唔除得到對目錄冇啦，冇咩證冇咩據啦。有錢使得乜嘢都可以推磨嘅。咁你咪俾夠生活費佢咯。好。嗱，我唔知道你以後走到點樣嚇，留個心眼。如果你要喺遠嘅地方做嘢呢，行翻個近地嘅，睺翻實住佢。因為佢發姣嘅時候，你只能夠幫佢止痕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有第二個契哥或者啲哥咧幫佢止痕呢，你就冇得救噶咯喎，因為越煮越痕噶喎。到時候呢，骨盆裂碎，然之後你仲要執手尾，聽唔聽得到啊？有人話呢個主播唔得，你叫我點啊？唔係，我聽到。嗱，你自己諗下輝下，我放你落去輝。